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李俊毅。今次嚟到同濟路站，點啊？佛山嘅街坊。所以我呢個系列視頻嘅朋友，記得點讚、收藏、加關注，我好快更新。同濟路有咩好逛啊？有好多咖啡店啊，食 cake 㗎，同埋大家 hea 嘅時候就會過嚟玩啦。有好多好特別嘅小店。喂，唔係喎，5:45飲咖啡啊？有冇人呢個鐘數飲咖啡食 cake 㗎？有㗎。下午茶係嘛？咁啊行啦行 ，Go！ 佛山人過嚟一定要做咩啊？行通濟。Yes。唔知點解嘅？好球啊，你老！正所謂行通濟。好閉翳。喂，佛山人街坊。好閉翳。呢個同濟路咧就起喺呢個通濟橋附近。咁所以咧就通濟橋附近呢個路咧就起諧音啊，通濟就叫同濟路，聽講係咁嘅。同濟路站行過呢邊咧大概5分鐘到，然後呢個同華橫街有咩特別咧？呢條路呢邊咧就係嗰啲社區，跟住嗰啲居民樓下就會有好多鋪頭，有飲嘢㗎啦，間都好靚㗎，都好有特色，有啲似綠雲小區嗰啲，但係嗰個社區範圍會更加大，同埋會清靜好多。呢邊冇咩人。我同我太太就好中意去唔同嘅地方飲特調，我婆婆都飲我啲咖啡。嗱，呢度一般都係啲人企下打下卡影下。影翻張。試下有冇 feel？ 7點鐘有啲餓啦。跟住有一間意麵唔錯啦，仲有間拉麵都唔錯。2間食晒。我們到了，eating pasta。呢間？係啊。呢間就係我哋佛山街坊介紹嘅 pasta。嚟啊！我哋食個成嘴黑晒嘢先好嗎？有冇黑㗎？黑晒啊！黑醬仲有黑。可以喎，因為呢個墨魚意粉咧，嗰個地方做得唔夠味，呢個就比較啱我口味。佢每一個味，佢嗰個醬汁個濃郁都好濃。喂，冇一個醬係唔好食嘅喎，佢做得。呢間淨係做意粉㗎？我有其他，但係佢主要係做意粉。喂，佢呢度真係好多種味 ，pasta 愛好者一定要過嚟試下。有72種唔同口味嘅意粉，哇！真係好難揾到一間西餐廳有咁多味。而家暫時我哋點咗呢5隻味係冇一隻踩雷。呢個似係3C 炒米粉。呢個叫塔蘭多菠菜煙燻黑椒意麵。喂，唔係喎，呢個炒粉好食喎。哇，係咪好食啊？真係好食啊！哇，呢個好食啊！即係佢嗰種經驗程度係 top one 嘅喎。我哋點到個即係未聽過㗎啦，好嘛？貴州酸湯魚意麵。呢個真係中西結合啦，係咪？試一試先，聞落去有陣嗰啲紅酒味喎。酸湯魚嘛。哇！好啱我口味喎，因為佢真係將嗰個酸湯魚嗰陣酸酸地，好近嗰陣味融咗落意粉度。因為應該好少人會中意食意粉有呢陣酸湯魚嘅呢陣味，但係我好中意。非常好食，澱粉愛好者、意粉愛好者，非常值得過嚟試一試，好有意思。既然我住喺附近，我如果有外賣餸，我都會點，非常正。可以睇下聽日同濟路仲有啲咩好玩、好食、好逛嘅，帶我行下嘛。冇問題。